歡迎大家睇呢個東岸生活誌。咁我今日咧就講下呢個加拿大嘅屋市樓市嚇。咁我就唔係話咩地產佬啊，咁但係咧就睇見啱啱呢幾日出咗嘅加拿大嗰個realtor， 即係專係賣屋經紀嗰啲人啊，嗰啲嘅統計，咁啊睇下呢個 National Residential Statistics。咁我首先咧就講下喺加拿大全個國家整體嘅環境係點。咁跟住咧我就講下我而家住呢個省啦 Nova Scotia 嘅環境係點對比。咁同埋咧你可以睇見咧其他嗰啲省咧對比呢個全個加拿大每一個省嘅 trend 究竟而家呢度嘅屋市樓市係點咧？咁首先咧即係整個國家嚟講咧 national sales 咧就係咁national home sales 咧就唔係點大變嘅。咁我而家講咧係即係喺一年到一年，即係我而家講係4月，咁話而家係6月頭咯喎，咁唔係啊，真係實呢啲咁嘅statistics 咧，有陣時咧係要個幾月之後先至出㗎。咁因為要整理嗰啲數目字啦跌咗0.1%，咁即係 flat 㗎咁如果係逐個月嚟計咧跌咗9.8%即係就唔係咁掂㗎咁樣咧就如果全個國家嚟講呢個 monthly list， 即係有幾多人話揾個經紀嚟，喂，我間屋要賣咁樣咧，咁就喺4月同埋3月嚟講咧就跌咗1%咁即係可以話係平淡，甚至係正，甚至係即係喺全個加拿大嘅整體嚟講咧，就唔係咁好嘅。咁仲有一樣嘢喎咁賣到幾多錢咁喂，即係點解咧？係人買樓咧都係想會升值㗎，即係唔會話住，就算係自住都好，唔想係自己住嗰間樓，即係越住咧個價就越跌嘅咁睇下點啦。咁個 price index 咧就如果逐個月計咧，即係就跌咗幾多1.2%，哇！唔到每個月都緊要。如果逐年咧，即係喺4月，即係對比1年前咁跌咗幾多跌咗3.6%，咁都係跌嘅喎，即係而家唔係咁掂㗎咁即係喺呢一個咁嘅環境嘅裏邊咧，即係如果係大家睇下咁真係如果 national 咧，咁我哋一路喺度跌下啦咁new listing 咧，即係有啲有幾多新嘅人出嚟賣樓咧都係跌嘅，而且咧就即係慢慢咁有一個大家要睇嘅就叫做 balance， 即係話咧有幾多人話我要賣屋，有幾多係賣屋嘅時候賣得到即係有買家嘅咧咁同埋咧你要話喂我要賣屋啦咁要大約你要等幾耐到咧啲人你先可以有得交易咧咁樣咁呢一個咧就即係嗰個嘅數目字咧就有陣時睇下咧就有一個叫做 sales to new listings ratio 即係有幾多間屋係賣到去同埋咧有幾多間嘅新屋咧係上牌咁呢個好緊要嘅。如果咧喂啲屋係
賣來賣去都賣唔到，但係咧就大把人話喂，我要賣，要上架啊，上牌要賣啦咁。咁呢個 ratio 咧又話賣唔到啊，多人買多人買咁嘅時候，呢個 ratio 就變咗低啦嚇。咁啊真係唔係好事啊！但係如果話好多即係好多人話賣啊，一賣就賣到賣好多，但係就冇乜新樓係話要擺入個市場嘅話咧，咁呢個 ratio 就會高啊，咁即係樓價就會高啦嚇。咁同埋咧，你要擺一間屋，我要賣啦，咁幾多個月後咧先至賣得到咧？咁係咪擺喺度2-3個禮拜幾日賣到？或者你即係擺成年嘅，咁咪好慘咁。咁喺呢個2025年嘅時候咧，你都要大約咧全個國家計咧係真係要擺成5個月嘅，哇！即係咪有排等咁咁但係啦，好咧就好在咧，即係唔係咁多嘅人咧係走出嚟買咁。咁價錢係點啦？全國嚟講咧，就大約咧就60多萬啦咁。咁呢一個就實在就唔係話咁準確嘅，因為咧咁睇下你如果係 Vancouver 咁間你冇得100幾萬咧，你都唔好諗住買到樓啊咁。Toronto 咁起碼都要100萬多啲啊咁。如果即係都係買個好渣嘅、好殘嘅咁咁咁你同埋俾一啲好似 Nova Scotia 咁樣計哇，即係咁即係俾佢拉得高，咁睇下你係喺邊一個城市啦嚇。咁呢邊個嘅省啦嚇，咁睇下啦，邊個省2024到2025年4月到4月啦，有啲邊個省係大跌嘅咧？咁即係香港人最中意嘅BC。即係話咧，溫哥華嘅地產咧就跌到近6% 嘅一年計嚇。咁你即係如果係舊年呢個時候溫哥華喺或者喺 BC 買咗樓啦，咁你平均咧你都跌6% 啦咁嚇。如果 Ontario 哇，即係 Toronto 好多香港人中意買磚頭嘅地方咧，亦都係跌嘅跌到係4點幾個 percent 嘅咁睇下啦睇下你即係呢兩個省，亦都係香港人最中意移民去嘅省咧，就跌得最慘。我住呢一個Nova Scotia 省咧，就中規中矩啦都升咗2%咁，即係唔係話大富大貴咁，起碼唔好跌啦如果 Quebec 咁，如果你係講法文走去咁好啲最好嗰個係邊個話你諗都諗唔到PEI 咁雖然香港人咧就唔會話點樣去 PEI， 但係佢嗰度嘅樓價咧係升得到好緊要㗎過10%一年到一年。哇！如果你哋喺 PEI 買到樓買咗樓嘅話咧，你就真係可以請我飲返杯咖啡啦因為升咗過10%嘅咁喺呢啲咁嘅環境裏邊咧，我頭先都講過啦。你話平均樓價你升咗幾多跌幾多平均啊？真係冇得點平均嘅。你睇下你喺邊度住嘅啫咁如果你喺BC 住嘅咁，哇！你舊年咧就1年前買咗間樓咧，而家咧就真係如果仲要供下嘅咧，咁真係喊都無謂真係跌咗6%。咁但係咧，即係話買屋買樓咁都有好多種㗎，即係香港咁就哇買個係一個 flat 咁咁呢度唔係呢度有好多嘅，你可以買apartment townhouse 2層嘅獨立屋或者1層嘅獨立屋咁樣咁個價錢當然每一種都唔同啦，但係通常我哋而
而家啊嚟睇一個即係好多嗰啲嘅 benchmark 你都係喂即係獨立屋係點啊？咁獨立屋咧，咁大約咧，即係平均加拿大咧都差唔多要60萬或以上嘅啦。咁呢個話到明係平均價啦嚇，咁就唔係話你嗰個省啊，咁咧你就要慢慢咧就喺度睇啦。好啦，咁我而家咧就睇下到底Nova Scotia 係點咧？咁Nova Scotia 咧個省就細細即係當然啦。如果你話嘅成交啲樓價當然唔及你BC 喺 Vancouver 喺溫哥華喺多倫多咁樣款啦。咁但係咧都唔錯㗎嚇。咁如果淨係講你4月咧，咁大約咧都有差唔多嗱，即係淨係4月咋嚇，係差唔多有1000單嘅交易咁呢個都好緊要㗎喎，你都唔好話唔緊要啊嚇。但係咁講呢個900幾單淨係我識嘅人咧，都有3單喎，900淨係喺呢個 Halifax 因為點解咧？有啲就即係大屋轉細屋，細屋轉大屋咁賣啦。有啲咧有一個咧，我知道咧佢就要搬走啦，咁離開啦，咁唔係話返香港咁即係佢咁嘅環境咧，嗰啲就因為咧第二度有工做，咁所以就要離開啦。咁我起碼係識到2個係咁樣樣咁因為咧即係第二笪地方嗰啲工咧就俾嘅人工高好多，咁咪梗係啦，人望高處呢個真係恭喜啦嚇。咁new listing 咧，即係話喂，我間樓揾個經紀嚟，我要賣樓咁都有成千幾間超過1500間咧係要賣嘅，即係4月到4月啦4月嘅話咁都算係咁啦嚇。咁而家咧就即係 active 嘅，即係頭先 new listing 啦，就淨係4月。喂喺4月裏邊我話要賣，咁而家咧，喂你話乜月要賣，未必即刻嗰個月賣得到㗎。咁可能堆積咁有幾個月嘅，咁都有大約係4000間屋咧，呢度咧係可以俾你揀嘅嚇。咁大約咧係咁喂我要賣樓啦，咁平均啦喺 Nova Scotia 你要等幾多個月咧？咁都係等4個月到。National average 咧大約係6個月。咁即係話咧呢度嘅movement 呢度你話要賣樓，如果你 set 個價係即係做得啱嘅咧，就都可以賣得到，都唔錯嘅嚇。喂。頭先我講過啦，喺加拿大咁，尤其是你喺 Vancouver 喺 Toronto 咁，你冇100萬加幣咧，起碼你唔好諗買到間麻麻地嘅屋，唔係好㗎，仲要麻麻地嘅即係中等啦但係如果我呢個省咁點咧？咁呢個省係平好多唔使50萬，大約係470萬，你就可以買到間 average，即係普普通通嘅屋㗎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嚟講咧，嗰個嘅生活成本咧，比 Vancouver 比呢個 Toronto 咧係低咗一大橛㗎嚇。講下我嗰笪地方啦嚇。我嗰笪地方咧就Halifax Dartmouth 啦嚇。
即係都跌嘅咁但係咧即係都跌咗幾多咧？咁大約咧係即係平平穩穩啦，跌咗1%多啲1.7咁樣咧係即係，但係咧喺呢一度咧都要60萬有多咧，都先至可以係可以話係即係買到間平平穩穩嘅屋。咁但係咧，如果嗰個價錢嚟講咧，就都係升咗嘅，升咗1.4%咁係你如果你計 Vancouver 嚟講咧，呢度咧係好啲嘅，因為 Vancouver 係跌咗接近6-7%，咁呢度都有起㗎咁同埋咧喺呢一度嚟講咧就即係平平淡淡啦咁大富大貴咧就冇㗎啦咁實在如果你喺加拿大呢個地產買屋嘅話咧，咁平平穩穩啦即係尤其是好似我而家住呢一度細一啲嘅城市咧，係如果你話想大富大貴一年好似香港嗰陣時一年話升10%咁冇嘅冇呢支歌仔唱㗎啦咁即係睇下啦，睇下大家嘅目標係點啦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